今日善牧主日啊，我哋聽嘅福音咧喺復活期第4主日咧，全部即係甲年、乙年、丙年咧，真係取自若望第10章一定係講善牧嘅。善牧我諗即刻諗到嘅一個圖像咧，就係耶穌啦拎住呢個木杖係嘛，咁帶住啲羊啦，咁或者係行喺水邊啊，咁有啲草啊好靚嘅地方啦咁或者耶穌咧有抱起啲羊啦，咁係嘛，好親近咁啦呢個善牧嘅象徵一個圖像好容易會諗到好溫馨啦係嘛，好充滿住愛啦。不過我哋再留意睇下剛才我哋所讀嘅呢一段裏邊咧，呢個善牧嘅圖像嘅另一面咧係好血腥嘅係要捨掉生命喎，係會有狼嚟嘅喎啲狼咧會捉住羊嘅，會將羊咧趕散喎係好殘酷嘅喎即係我哋要睇另外一面咁樣先能夠襯托出耶穌真係善牧啲狼喺邊度嚟嘅咧狼喺呢個世界，狼要做乜嘢咧？狼要消滅羊食羊要將羊趕散。趕散即係點即係唔好跟住呢個牧人點樣可以使到羊唔跟住呢個牧人讓啲羊相信咧，呢個唔係佢哋嘅牧人嚟嘅，牧人唔愛你㗎你唔係可愛嘅，你冇人要㗎。呢個世界嘅狼就係咁樣喎。我哋唔係要諗咧，即係有啲咩人咧要殺基督徒當然可能會有嘅，事實上都有係咪咁但係唔多嘅，即係可能都係全世界有啲啦係咪？即係有個咁多世紀有咁的而且確真係咧血淋淋嘅有啲人為殉道為咗信仰。不過更加多嘅咧唔係呢啲血淋淋嘅即係捉咗啲基督徒要殺佢哋，唔係而係更多嘅基督徒咧係面對住呢個世俗嘅聲音挑戰我哋。天主愛你，你真係佢嘅仔女？耶穌係你嘅牧人，係咪真㗎？佢保護你。如果係咁，你點會而家遇到呢啲咁嘅困難呢？你屋企人點會有呢啲咁嘅絕症呢？點解你咁不和呢？你哋中間係咪一定有啲？其實天主唔係真係愛你㗎。呢個就係狼喎，狼嘅聲音喎，要挑戰我哋喎。我係咪可愛嘅咧？天主係咪真係愛我咧？喺第2篇讀經咧，若望一書，好肯定嘅話，請睇下父賜俾我哋何等嘅愛情我哋得稱為天主嘅仔女，而且我哋真係真係天主嘅仔女。所以其實喺呢個善牧嘅圖像裏邊咧，係一幅嘅拉扯係一種嘅聲音嘅，即係我哋究竟聽邊邊聽狼嘅聲音，呢個世界嘅聲音咧，抑或善牧嘅聲音咧？耶穌點樣去保護呢個羊群咧？喺呢一段裏邊咧，頭先我哋聽嘅福音好多次成日出現嘅係乜嘢咧？嗰個善牧咧係為羊捨命好多次我都數唔到嘅幾多次，我諗最少都6、7次捨棄生命啦，係嘛？我咧甘心情願捨棄佢啦我諗最少6、7次所以點知道呢個係善牧咧？點知道呢個人愛我咧？其實問我哋自己你點知一個人愛你咧？呢個人肯為你犧牲咯，佢肯為你受苦咯，咁你就知道呢個人愛你啦。即使咧少到係點少到咧佢肯買樣嘢為你使錢買個禮物送俾你咁佢都要少少犧牲嘅喎，係嘛咁錢嚟㗎嘛咁即係少到係咁咁你要表達啲咁多愛意，一啲關懷一啲呢份友誼，呢個朋友你都抽啲時間同佢食餐飯喎。如果你話又冇㗎，我哋咧好 friend 㗎，我哋唔使一齊食飯嘅。送唔送禮呢啲好世俗嘅嘢又唔使嘅咁樣。
咁其實真係都就諗下，究竟你同呢個朋友有幾多友誼喎？係咪啊？即係我哋呢個愛咧係多少一定有份犧牲喺裏邊嘅。所有嘅愛都係一樣。如果呢個人肯為你犧牲得越多，即係佢就係越愛你。耶穌咧願意為我哋捨命喎。哇！捨命好大件事啊，為我哋死喎。不過讓我哋都問啦，咁我冇叫佢死啊，係咪？我冇叫佢為我死㗎，咁佢為我死啊，即係佢點樣為我哋犧牲咧？我哋再問呢個問題啊，即係深啲啊！耶穌點樣為我哋犧牲？我哋睇翻耶穌嘅生命，特別睇佢耶穌嗰個捨命裏邊咧，我睇到佢維護啲乜嘢？佢維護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羊係天主所愛嘅，呢啲羊係我嘅。呢個世界嘅聲音，你哋唔好聽啊！呢啲狼嘅聲音，你哋唔好信啊！耶穌嘅生命就係要講呢樣嘢喎。佢點樣講啊？佢用佢嘅生命，用佢嘅死亡去講喎。所以喺佢四周圍咧，有人聽佢也好，冇人聽佢也好，啲人明白佢也好，唔明白佢也好，佢維護嘅就係人係天主愛嘅，人性係善良嘅。佢有冇鬧過比拉多啊？伯多祿就當然冇啦，比拉多都冇喎。到最後佢同比拉多講咩啊？講真理喎。雖然比拉多唔聽佢係嘛，佢到最後仍然去寬恕人喎，為人祈禱喎。呢個就係肯定人性。所以咧，同時耶穌講咗兩句啊。佢話：我係善牧，善牧為羊捨命。另外一句係：我係善牧，我認識我嘅羊，我嘅羊亦都認識我。耶穌認識我哋乜嘢咧？我認識好深喎，認識我哋好深嘅一份啊，深到我哋自己唔認識自己啊！有時我哋懷疑自己咧，我係咪值得愛㗎？天主愛我，我做咗咁多嘢喎，我咁唔配喎，或者我生命裏邊好多遭遇咧，使到我覺得自己咧好差，好唔好啊！我點會呢啲嘢？即係我好難嘆啊！有時候我覺得我唔堪當喺人哋面前企起身啊！天主點會愛我咧？我好似咧甚至有啲人覺得我係垃圾啊，冇人要嘅。但係耶穌話乜嘢？我係善牧，我認識你啊！我認識你啊！我知道你唔係咁樣㗎。我睇到你人性最深嘅地方啊！你係善良㗎。你係一份好靚嘅心啊！因為最後尾你係屬於天主嘅，你係我嘅。耶穌係善牧，善牧為羊捨命，佢就係願意話俾我哋聽，用佢嘅生命，用佢嘅死亡話俾我哋聽，我哋係咁靚嘅喎。佢認識我哋啊！各位兄弟姊妹，等我哋通過耶穌嘅眼光咧，都認識自己喎。認識我哋呢份嘅美好，呢份靚啊！通過耶穌嘅眼光，伯多祿睇到自己咧，可以痛哭自己嘅罪，可以起嚟咧成為教會嘅一個領袖，唔係因為佢叻喎，因為通過耶穌嘅眼光。瑪利亞瑪達肋納嗰7個魔鬼，因為通過耶穌咧，佢可以起身，可以復活起嚟。佢睇自己咧係一個有生命嘅人，唔係一個咧俾魔鬼纏繞、俾魔鬼控制嘅人。耶穌係善牧。佢真係認識我哋，我是善牧呢句説話咧好簡單我哋背一背呢句好嘛？就係《若望福音》10章11節其中一節啦另外一節就係後邊啦，但係唔好啦，兩句都係我哋揀一節啫好簡單4個字，我哋讀下。我是善牧，《若望福音》10章11節10章11節背埋章節我是善牧。我哋感謝天主使我哋成為佢嘅羊群之一體會到佢嘅引領。不過咧，我哋同時都係善牧喎。呢句聖經咧，唔單止話耶穌係我哋嘅善牧，不過我哋都係牧人喎。雖然我哋中間咧即係冇人係神父係嘛，不過唔係淨係神父先係牧者噶嘛。我哋屋企裏邊啲仔女啦。
我哋公司裏邊嘅同事啦，學校裏邊嘅學生啦，教會裏邊嘅年青人啦，下一代啦，我啲朋友啦，好多好多唔同嘅群體裏邊咧，我有唔同嘅兄弟姊妹啊，有啲下一輩嘅係嘛，後生啲嘅，我要成為佢哋嘅牧者喎。點樣成為佢嘅牧者啊？要話俾佢哋聽，佢哋係可愛嘅，天主愛佢哋。使佢哋開心喜樂，呢份喜樂開心咧嚟自被愛，冇嘢可以拎去嘅，狼唔能夠奪走嘅，呢個世界唔能夠奪走。各位弟兄姊妹，等我哋時時記得，耶穌係善牧，我哋都係善牧，我是善牧。若望福音10章11節，咁等我哋靜一陣間，感謝上主，佢自己成為我哋嘅善牧。都求佢引領我哋，造就我哋，成為我哋每一個人唔同崗位裏邊嘅善牧。